Lady 被爆專搶人男友，中學同學封校花。噴聲黐人哋夠愛，黐導演都黐，最終就黐油夫黐出事啦。嗱，佢嘅中學同學就睇唔過眼，佢搶人哋老公啊！尋日向我哋爆料。喺中學嗰陣已經中意做人第三者噶啦，試過中意咗一個有女朋友嘅男同學，點知搞散咗人哋之後就分手，同咗個幾靚仔嘅插班生一齊，成日掛住拍拖，我哋都叫做校花噶，3歲定80啊，第三者做慣就熟啦，所以佢同彭順一齊，啲出奇啊！佢仲試過出賣朋友噶，搞到做咗高讀職。越靚就要人當佢女王，又中意出風頭，好多同學都唔中意佢扮嘢，覺得佢好假噶。原來小三神功真係唔係一日可以練成。